請你分享下一啲你印象中一啲比較難忘一啲嘅潮語嘅故事啊。潮語嘅故事啊，我覺得最難忘就一定係壞過海婷。哦，係頭先我哋冇提到壞過海婷喎。哇，係啊，壞過海婷又有圖。係咯，有圖啊，係有晒圖添喎。講起有圖嘅潮語，嗰張忘了愛嗰張都係喎。哦，嗰個男人跟住之後係啊，哇，個頭好同埋勁我嗰個。覺得自己係零，都係比較舊少少嘅潮語。聽講之前我見過你着同一 set 嘅衫。係啊，呢啲我覺得自己係零啊，嗰啲有圖加潮語嗰啲，我哋啱啱完全竟然冇提到。係咯，我哋忽略咗添。嗰啲就係最犀利嘅。係喎，係啊 send 張圖俾人就已經知你講乜嚟啦。吓 send 下周潤發喺賭神嗰張朋友，你翻印度吔蕉啦，係喎，係咯，呢啲都算係潮語噶。係咯，都係嘅。